大家好，我係空衣仔啊。今日咧我都係要玩 Ender Pearl 嘅，即係玩呢個teleport，簡稱嘥咗一粒鐵，是但啦，簡稱 TP 啊。我哋要嚟飛嚟飛去，不過唔緊要啦。我擺翻啲嘢落個 chest 入面先，唔好嘥咁多。OK， 咁應該夠啊。嗱，成為 TP 大王咧，咁我就梗係要拎啲綠寶石過去啦，費事一陣間就冇得同嗰啲 trade 落去先，哈！點解會俾人彈到去？哇！好莊嚴肅穆啊，真係，唔使咁莊嚴嘅老友，同佢 trade 啲嘢啫，不過都幾貴㗎。喂，你又 butcher 係冇錯，一個就係 shares 唔知咩嚟嘅。好，咁就 teleport 上去先啦。嚇！其實老實講咧，呢邊啲村莊好似會好過嗰邊，有幾次都想搬屋㗎。我呢度咧喺呢個村莊周圍都係飛住，我翻去先。好，瞄準屋企門口。哎呀！哇！差啲掉。玩 TP 都幾好玩。出街啊！哇！係有少少痛嘅，不過冇乜所謂啦。小朋友唔好走嚟走去。好，繼續玩 TP。將呢粒嘢掉去邊好咧？咁瞄準掉上去，瞄準掉上去。哎呀！死！先掉咩位？哇！邊度有嘢啊？因為咧，我又有好多喎，咁佢掉落個位，係啱啱好。喂，係 TP 大王呢個？唔係。哇！咁唔抵啊，10粒換1粒。我想換咩多啲？是但。因為金鋪嘅主要目的咧，就唔係 trading， 而係 teleport、TP 同 Ender Pearl。雖然有啲嘥。哇！去咗邊？我去過咩？離村莊已經好遠啦。我先喺上面掉翻去先啦。咦？有亂啦。算，就咁。翻啦！要翻去。仲喺度。咁 TP 其實有少少危險，危險在於咧，你可能會跌死。我冇有所謂啊。不過我殺最多之前咧，殺嗰啲 Enderman 唔夠多，所以咧就唔係幾掂。Snowballs，而且咧我掘雪，
都係用 TNT 無意中炸到嗰兩個 snowball，所以掉落去，掉村民呀，哈哈，哎呀，掉中走㗎啦。BB 仔，咦嚇唔係 BB 嚟啊？sorry，我誤會咗你，仲係 BB 仔。而你呢個咧就吹就吹到，我而家冇條褲着，吹多條褲都好嘅。好，我仲有你 BB 仔。哇！個大班村民喺度傾緊啲乜咧？過去睇下。喂，過去睇下。Hello，你傾緊乜啊？有乜好嘢想同我 trade 啫？咦？你個 farmer 嚟㗎？哇！講都唔知喎。哇！有得出3個麵包喎一個，正。冇嘢食。耶！多謝啊farmer。你有 farmer。正。不過其實唔記得咗個目的。今日我哋嘅目的唔係 trade 啊嘛。因為我有個farmer喺度好高興驚訝。錯。嗰邊啲人又喺度傾緊乜？好，而家 TP 去都係冇晒，最後一粒啦，最後2粒，要我翻唔到嚟。去到跨過咗太平洋。That sounds interesting。Yes，就有呢啲。沒錯，係喎，我唔記得咗可以用嚟打嘢添。多謝晒 Netherworker。掘啲嘢先。OK，翻去。我唔知，總之求其 TP 係一個地方先，總之翻到去 OK。我唔係呢度喎，唔係呢度啊。邊度咧？因為翻嚟啦，唔係 super。死啦！翻嚟先。喂，做咩？笑咩笑？做咩？去邊邊咧？呢個 TP 落去講面，好。一 TP 就 OK，勁啊！咁我瞓覺先，第二日見。早晨。今日咧 TP 咧，我就用埋啲衫啦，就唔再 TP 啦，因為我覺得好嘥。其實我殺咁多 enemy 咁辛苦翻嚟，就為咗拍一套片而 TP。不過都懶得行上落去先啦。Hello。Hey Shepherd。哇死啦！你加有價咩？答話？我即係啊，加價啊，即係。真係 Librarian。呢本書我先得㗎。
咁好啦。咁就下次再見啦，拜拜。拜拜拜。